我同大家講解下我哋個 system 嘅一啲近況，特別就係payroll 同埋 taxation 嘅嗰兩個部分。咁就 taxation 嘅話，其實就由上年開始，其實我哋每年都會舉辦㗎啦，所以就呢個就推後少少先。咁因為我哋都知道大家就對於嚟緊嘅一啲 changes 有多啲興趣嘅咁所以我哋特別挑咗兩個環節去講一講嘅，咁分別就係個 EMPF 嘅嗰一 part 同埋嗰個對沖係啦，就係個長期服務金嗰個對沖嘅嗰呢兩樣嘢咧，都會講一講先嘅咁樣。OK，咁就之後先至翻去個taxation 嗰個submission 嘅嗰 part 再去 refresh 下大家個記憶啦，咁樣咁事不宜遲，咁就而家就開始啦嗰、個、EMPF 嘅嗰個部分。咁 EMPF 嘅話咧，其實會係我哋最新 version 嗰個 system 咧，就會去到 support 到嘅。咁所以 in case 你哋未最新 version，一陣間會同你講你點樣去 identify 到啦，咁樣而你哋可能都知道個 trustee 嚟緊會上EMPF 嘅，咁你都可以 send email 嚟 request 我哋去 update 咗你個 system 先。咁跟住你再照翻我一陣間講嘅步驟，或者其實我都係照稿讀㗎啦。我哋寫咗喺我哋個 help portal 嘅嗰啲 article 嗰個做法咧，咁你就跟住嚟去做就可以 set up 翻嗰個 EMPF 嗰個 submission 咁樣。咁就好啦，咁就嗰篇 article 咧，嗱 help portal 可能大家都知道啦，喺system 嘅右上角嗰個 question mark 嗰度可以去到啦。咁喺個 admin portal 嘅嗰個部分咧，payroll 入邊嗰個 MPF 而家就多咗篇 article，就係關於 EMPF 嘅部分。咁就主要就係因為你哋在座各位都係一個 existing client，咁基本上你可以 focus on 呢一 part 個 follow 去做。咁喺個 system 嗰度咧，你點樣分辨到其實已經 support 到EMPF 未咧？其實就你去 payroll 入邊嗰個 MPF trustee，咁你就會見到呢一堆紅色嘅 icon 嘅咁樣。如果你見到嘅話，你就係一個update 嘅 version，即係已經 support 個 EMPF 啦。如果你見唔到，即係或者你都見唔到有employer code 呢個 column 嘅話咧，其實就未係一個 support 到 EMPF 嘅嗰個 version。咁如果急嘅，你都可以send email request。如果你都知其實可能啲大型啲嗰啲 trustee 用緊，你哋用緊嗰啲嘅，即係可能咩 AIA 啊、Manulife 嗰啲，其實講緊都下半年，甚至乎講緊係 Q4先至上嘅，咁就你都可以延後少少先至去 request 個 update 都唔遲咁樣。咁就係啦，咁樣咧，其實你哋有啲咩要做咧？因為喺 EMPF 嗰 part 咧，除咗以前你哋 plan number 之外咧，其實我哋就會或者唔係我哋啦，即係 EMPF 嗰個 file 入邊會多咗一啲information嚟要你哋填嘅，所以基本上咧，我哋都會希望你哋去即係拆翻開trustee 啦，甚至乎就係以前你哋係有 multi company，大家 share 緊，可能都係 save for example Manulife 嘅，呢度都要去拆啦。咁個原因主要就係咧，基本上未來你哋會收到咧每一間公司啊都會有一個 employer 嘅 account number 咁樣。咁所以就如果你係 multi company 嘅話，你有3、4間公司，其實2、3間都已經係㗎啦咁樣。咁每一間公司其實都會有一個 unique 嘅 number，所以就唔可以再 share 一個即係 MPF trustee 嚟用㗎啦。你基本上就係要每一間公司每一個 trustee 就要開出嚟，咁就去先至有位去入翻你哋嗰個 employer 嗰個 account number。咁當然而家揼出嚟呢個數字係假嘅咁樣，上邊嗰個係堅嘅。
佢哋都應該會 provide 俾你㗎啦，個 eMPF 個 scheme 嘅 number。但係如果冇或者你其實唔知係咩嘅話咧，呢邊 Health Portal 嗰度咧都會而家我哋都會 list 收咗唔同 scheme number 嘅嗰個 scheme 嘅 registration number 係啲乜嘢。咁基本上就都係啦，我哋暫時收集到嘅就會係呢一啲咁樣。咁當然就如果你已經有嘅，即係你好似見到呢啲 employer 唔係即係 defined 呢啲咧，你可以打開嗰個咧，就我哋 More 呢度咧有個 split by employer 咧，咁就會係啦，幫你去做翻嗰個動作嘅，係啦。你見到就係啦，split 翻開咗出嚟，你就可以去入翻唔同嘅 number 落去，係啦。先求先係啦，BOCI 都拆咗好幾個，因為幾間公司都有係啦。咁佢都會入翻啲唔同嘅 registration number 啊，幫你哋個 placement 會去。最重要就係會幫你哋嘅 placement 去assign翻個啱嘅 trustee 嗰度咁樣，咁所以就特別有呢個 split by employer 嘅呢個 function 就幫你去做。咁但係如果唔係你哋新嘅或者有新公司起嘅要開個新嘅 trustee 咧，咁當然直接 add new 呢度就 OK 噶啦。你揀翻個employer 啦，入翻晒啲資料啦。最重要嚟講就係個 template 要揀嘅咧，就係呢一個 eMPF 嗰個 MPF contribution 嗰個 file。如果咁樣做嘅話咧，咁之後未來去 gen 嗰個file 即係嗰個 MPF file 出嚟嗰陣時咧，佢就會出到嗰個係啦 MPF 嗰個 file 嘅，係啦，就會係一個咁樣嘅 CSV 嘅 file。有 payroll data 有各方面嗰啲就會有數咯。咁就個 CSV file 最好就如果你真係要睇嘅話，就用 Notepad 嚟開啦。因為有陣時就算你用 Excel 開咗之後，你就最好唔好咁 save 啦，因為佢有機會喐咗嗰啲位嘅咁樣。咁就 eMPF 就唔會係呢啲，咁可能你哋當中有啲已經用緊嗰個 eMPF 嗰樣嘢嘅，因為始終都有少數細間係啦，的確係細間少少嘅 MPF trustee，其實佢已經行緊個 eMPF platform 啦，咁樣。咁所以如果你哋都有任何 feedback 嘅，都隨時話翻俾我哋知，係啦。呢個就係個 eMPF 嘅嗰個部分。咁如果有咩問題，你留翻 Q&A 個 session 先至問啦，咁樣係啦。咁下一個會講就係對沖嗰一樣嘢。咁同樣地就對沖嗰樣嘢咧，我哋都有篇 article 或者甚至乎兩篇㗎啦，琴日。咁就都喺個 Health Portal 嗰度，都會喺 payroll 入邊咧個 how to 咧就有一個MPF offset 嗰個 arrangement 嘅咁樣。咁其實就5月1號開始就5月1號前同埋5月1號後一個有對沖，一個冇對沖啦，咁樣。咁所以就system 就要去 handle 嘅。咁要 handle 到咧，其實你哋前設都要做少少嘢嘅，即係因為你可以分翻開兩條數嘅話咧，其實最起碼就係你呢個 pay type 嗰度咧，以前可能就係得一個 item 就係LSP 或者係啦 non-service payment。而家你可能就要將佢分拆做兩個，一個就係其實係5月1號前嘅 LSP，一個就係5月1號後嘅 LSP。咁就各自我哋而家都以前可能得一個 variable 叫 LSP，而家就會分拆咗做兩個㗎啦，一個就係前同埋後嘅，咁就會 apply 翻落去兩個唔同嘅 pay type 嗰度。
等你去計 payroll，即係5月1號之後計 payroll 咧，咁就會相應嘅數就出翻喺兩個唔同 period 嘅 LSP 嘅嗰個 pay item 嗰度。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做法。咁另外就我哋都 work on 緊有份 report 嘅。其實update 緊嗰份 report 啦。可能你哋都有見過，就係 analytic 入邊咧會有一份叫做non-service payment 或者 sufficient payment 嘅呢個 calculation 嘅 report 咁樣。咁我嚟緊4月中啦，咁我哋都會update 做一個新 version，就係入邊嘅餡都會拆翻開2粒數出嚟俾你哋嘅咁樣。咁所以如果你要份最 update 嘅 report 咧，咁你可以等我哋 announce 嘅，咁又或者差唔多去到4月尾嗰陣時，你 request update，咁嗰個 moment 我哋應該整好咗噶啦，嗰份 report。咁另外一篇 article 都係講緊呢個 LSP 個 variable 嘅啫，其實都係重複翻我頭先講嘅嘢，就係而家就會 LSP 就係多咗兩個嘅變種係啦，即係 pre 同埋 pro 呢個5月1號嘅嗰個計法。咁同樣地就你去起翻個 pay type 出嚟塞翻落去就 OK 噶啦。咁至於你哋如果唔太知道點樣起一個新嘅 pay type 或者 change 嘅話，你可以揾我哋，或者呢一度係啦，都有文章去教你哋去點樣起個 pay type 同埋 set 翻個 formula。咁簡單嚟講，呢度都講一次，就係 pay type 咧，呢一度就可以起一個新嘅 pay type 嘅，係啦。咁或者 for 你佢 case 可能甚至乎起2個啦。你睇下你 existing 用緊嗰個會唔會係取代即係5月1號前嗰個咁起一個新嘅就放5月1號後㗎啦，咁樣。咁起好咗個 pay type 之後咧，其實就例牌就會去 job order template 啫。有2樣嘅，第一就可能你要 existing 嘅嗰個pay type 咧，你要改咗嗰個 variable。另外就係你要 activate 嗰個你新起嘅嗰個 for example 喂，大家聽唔聽到？唔好意思啊，斷咗少少先。咁就係啦，你會係activate 咗嗰個新嘅 pay type 啦，即係新個 LSP 個 pay type 啦。set 翻睇下佢係 testable 同埋係咪 MPF contributable，揀翻啱佢嗰個係 payment 報稅嘅話 payment for retire scheme 啦。咁同埋入翻嗰個新嘅payroll variable，which is 就係呢個呢個係啦 LSP 呢個 post transaction 呢一個，咁就可以 OK 噶啦，咁樣。咁就你做完之後唔肯定嘅都可以 cap 個 screen 俾我哋睇一睇，即係set 得啱唔啱，咁樣就 OK 噶啦，咁樣。呢一度就係嗰個對沖嘅我哋一啲最新嘅 update 係啦，咁樣。咁就跟住落到去就refresh 下大家嘅 memory 啦，就係個報稅嗰度。
咁就可能你哋有啲已經開始緊做嗰個 56B 嗰個報稅咁啊，做咗嘅就當聽一聽睇下有冇做錯啦，未做嘅咁就重温下啦。咁首先第一就你哋要make sure 就係24年4月至到25年3月嘅 payroll batch 已經 post 晒。即係呢啲就係一啲錯誤嘅示範啦。嗱綠色呢啲就啱嘅。最一你就make sure 嗰啲數你唔會再喐，你已經 post 晒。咁就如果你有叫同事去 update 下個人資料嘅，你都去睇下。即係如果你哋有 ESS 嘅話，有叫同事去 update 個人資料嘅話咧，你都望下睇下佢哋有冇啲 update request 你未批嘅，咁就嗰啲住址啊、婚姻狀況嗰啲，如果佢哋 through 嗰個渠道去做申請改動嘅，咁呢度你都喺做個 taxation 之前就好 update 咗佢先啦，咁樣。咁當呢啲所有嘢都 ready 之後咧，其實就同做 payroll 一樣，咁你就去56B 嘅呢一度咧，去 create 翻當年度，即係啱啱24、25年嗰個年度嘅56B 個 batch。咁其實日子都揀好咗㗎啦，咁係爭在你睇下會幾時 submit 咁樣，即係你可以揀個後少少日子都冇問題。咁當你4之後 system 就會同你去計翻呢一個年度嘅嗰個數咁樣。咁當然就佢其實都，如果你真係唔記得咗 post 或者眼大睇過龍，其實system 都會 warn 你㗎啦咁樣。咁就未 post。如果你有啲公司係未攞到 IRD 嗰個 approval 去 submit e-test 嘅話，呢度都有嘅咁樣。咁你就盡快咧。其實呢度你會睇到嘅喺 dashboard 嗰度，即係有冇公司個 IRD approval 未攞到嘅，咁你就盡快就submit 咗佢。咁其實呢度就會係有個 submit button 咧，咁就可以 send 過嚟俾我哋，我哋就會掟過去俾稅局，就攞將我哋嗰個 e-test 嗰個 approval extend 到你哋身上嘅咁樣。咁就好啦。頭先嗰個 taxation 係啦。咁其實都冇噶啦。其實佢都做晒㗎，所有數都會已經係計晒落去嘅咁樣。咁就好似啦，呢啲有數嘅，咁就你都可以望一次。即係未必逐張望嘅，你可以 print 啲56B 出嚟咧去睇嘅。咁但係當然我哋例牌啦，即係我哋呢個 system 嘅所謂嘅 print 咧，就唔會直出嗰個 printer，而係出個 PDF 俾你去望一望啲嘢啱唔啱嘅咁樣，係啦。誒，咁就如果各方面都 OK，咁就當然可以將個 file 交俾稅局啦。如果唔 OK，咁當然你就要揾翻個源頭，或者如果你唔趕時間，其實應該就唔係太趕嘅，而家先4月頭啫。但係如果你真係趕時間嘅，當然就即係呢啲數字你都可以入去改嘅。咁但係當然最好就 prefer 你哋去揾翻個源頭。咁通常個源頭係啲咩咧？即係payroll batch 冇 post，咁其實呢度你睇到啦。咁但係如果你有啲數 expect 佢係報稅，但係呢度個 taxation 嗰個數字唔 match 咧，最大可能咧就係咧嗰啲 pay item 咧喺個 job order template 入邊咧冇 tick 到 taxable，又或者即使有 tick 到 taxable 都好啦。你其實呢度冇事咧，到個佢56B 跌落去邊個 cat 咧，咁佢都唔會跌嘅。咁所以你都可以去望一望呢啲 setting 有冇錯。咁正常嚟講，如果你上年成功交到冇錯冇成嘅話咧，今年就應該冇事嘅，除非你有加新嘅 pay type 啦咁樣。咁但係如果你係今年第一次用我哋 system 去交56B 嘅話咧，咁呢啲位你都最好 double check 一次。跟住就係咧，如果各方面都 OK 之後咧，
你就其實可以 gen 個file 出嚟咧，交俾稅局。咁 gen 出嚟嘅 file format 係一個 XML 嘅 format 嚟嘅，OK？又係一個用 Notepad 開到嘅 file 嚟嘅。咁你見到呢啲嘅話，基本上就冇錯噶啦。呢件事係呢個 file 係啱啦。咁你要做嘅咧，其實就如果你平時有 bookmark 到嗰條 link，咁就當然最好啦。如果你冇即係講緊去e-test 嗰條 link 咧，同樣地，我哋 Help Portal 嘅 taxation 嗰一 part 咧，都有教你點樣 prepare MLB 咧。碌到去呢個喐動嘅 GIF 呢張圖嘅下邊咧，其實就有稅局嘅嗰條 link，撳咗出嚟咧就會去到呢一度，OK。咁基本上就keep 住撳 start 個 service 啊，continue 啊，去到 step two 呢一度就要揀。正常嚟講咧，就揀 mix mode 嘅。但係如果你自己本身有申請到個 login，咁你就都可以用 online mode 去做。但係如果冇嘅話，你直接用 mix mode 就 OK 㗎啦，咁樣。咁個分別就係 online mode 就係你係已經同稅局用你個人名義申請咗話會幫呢間公司去報稅咁樣，所以你自己個人嘅 account login 咗之後就可以去做。咁你就會 skip 咗要印嗰張 control list 出嚟寄去俾稅局，即係新蒲崗嗰邊呢個動作。咁但係當然就唔好處就係，如果你離開呢間公司，你都要上嚟呢度咧 detach 翻嗰間公司咁樣，咁亦都可能要提下一手要去論翻，或者唔論嘅話就係、我頭先一直講啦，你用 mix mode 即係嗰個混合模式咧，就衰啲講咧就係阿豬阿狗都可以幫呢間公司去 upload 個 XML file 上去嘅，但係個分別就係佢最終會有個control list 咧。要你哋公司嗰個 authorize 嘅人咧去簽名及個印咧，就要寄翻過去。OK，不過 兩樣都好啦。咁你再continue 落去嘅話咧，咁你就入翻你個要遞交嘅嗰個公司嘅 tax file number 啦，或者如果未有新開嘅，佢未俾到你嘅，咁入翻個 BR number 都可以。咁如果稅局有寄信俾你咧，就有個 ERIC 嗰個 number 咧，都會喺嗰封信上邊。如果冇記錯就紅色 highlight 咗嘅。同樣地，我哋 Help Portal 都有話俾你知咧。啊，冇紅色 highlight 係所記錯。呢一度係啦，嗰封信揾一揾。呢一個咁就係啦，有機會就 keep 住咗喺呢一度嘅啫，咁樣。咁你揾到出嚟就 OK 咯。另外呢度都係近期都有少數嘅 support 咧，就話 submit 唔到嘅。咁其實主因就係呢啲位揀錯或者唔記得揀呢一度。咁你如果係 submit 56B 嘅，記得要揀 56B，即係你有陣時可能佢就係揀咗就係揀咗個年度，其實唔記得剔前邊，跟住 upload 個 file 咧，其實就都唔 work 嘅咁樣。咁就揀呢度最緊要點同埋揀啱嘅年度。for 你哋個 case 應該揀2025年啦，因為去到就係11到2025年3月31號嘅嘢。咁跟住又將頭先嗰個 XML 嗰個 file upload 上去，就填埋到時出咩嘢，咁你就可以去下一步。去下一步就係最重要嗰度啦，因為我而家呢度冇都示範唔到。成功嘅話，即係個 file 冇問題，或者你呢度揀嘅冇問題咧，佢其實會收翻晒個 file 入邊嘅同事嘅嗰啲 info。
你都 confirm 去撳掣去 send 嘅話咧，佢會叫你入翻啲 email address 啊，即係你哋嘅 email address，佢就會 CC 翻email 翻嗰張 control list 俾你哋，或者你 on screen 應該都有得印嘅。咁你就要留意咧，佢有一個就係preview 嘅 version，即係其實唔係 official 嘅嗰張 control list。咁你佢有一張就係真係 official 嘅嗰張 control list，你印嗰張出嚟去交俾稅局就 OK 啦。咁簡單嚟講咧，upload 呢一個 XML 嘅動作其實就係取代以前你要燒碟或者將個 file 掟落去 USB 嘅嗰個程序。咁 control list 就亦都唔再由我哋啲 system gen 出嚟啦，而係你 upload 咗上去，佢 confirm 啱之後，由佢呢一度去 gen 出嚟，咁就可以 submit 出去。OK，好啦，呢度講多句咧就你見到呢度有56F嘅，其實56F都係喺呢度去submit啦。如果你哋個 practice 平時有交開56F嘅，咁就冇問題㗎啦。同樣地就係做咗56F先，跟住先至做56B，咁就 OK。如果你哋個 practice 係慣咗去到呢個 moment 先至交，即係24、25年成個年度嘅56F 的話咧，個次序就記住啦，就係我頭先講嗰樣，做咗 F 先至好做 B。咁就 F 的話咧，同 B 都差唔多噶啦，揀公司揀年度，但係咧個年度呢度你就最緊要記得轉，因為咧我哋 system assume 你 keep 住有有交嘅，咁所以而家去到4月頭咧，其實如果要交嘅 F form 咧，正常就係25、26年，即係可能有啲人係4月1號、4月2號 terminate 嗰啲咧，就係呢個 moment 啦。咁如果唔係嘅話，你就最緊要記得呢一度轉翻做24、25年個年度。咁就submission day 又係啦，咁樣咁就 release 咗之後，同樣嘅 warning 又會走出嚟啦。你就要將啲 terminate 嗰啲人就 add 落去個 batch 咧，咁佢都一樣會計晒啲數出嚟。步驟都係一樣噶啦，你又可以將個 XML 出嚟就 upload 上嚟。咁但係記得啦，呢度就先呢度就要揀啱56F。做完56F 先至去做呢個56B。咁當呢啲都做完晒之後咧，你都submit咗之後咧，其實你就可以將56F 個 batch 同樣要 post 啦。咁但係如果今日講嘅56B 咧，你 post 咗之後咧，其實就同時就會喺個 employee portal 即係ESS 嗰邊咧就可以 download 翻張呢一張嘅56B 嘅嗰張 form。簡單嚟講，有 post 到咧，佢就可以有 download 噶啦。所以如果都係睇你有 practice 噶啦。如果你有 practice 係想俾佢哋 check 咗先，你先至交，咁你就 post 咗佢，叫佢哋自己上去 check 啦，咁樣。咁就同 Payslip 一樣，就同一個 password protect 咗嘅，咁所以佢哋要入翻個 password 先開到嗰張稅表咁樣。咁如果唔係嘅話，你就可以交晒之後先至 post，咁就等佢哋到時就可以攞翻張56B form 咧，做自己個 reference 幫我填佢自己嗰張稅表。咁呢一度就係報稅要知道嘅嘢啦，咁樣。